哋今日去咗呢個桃花源，呢度咧係林芝最出名嘅睇桃花比較大嘅園之一。咁嚟咗呢度睇啦，一陣間會影下相嘅。而家錄下影先。咁今日咧嚟到呢個桃花源啦，哇！你聽我把聲都有啲喘氣嘅。咁同埋咧都 OK 啦，今日都唔算多人嘅，咁都好多啲桃花咧就開晒㗎啦。嗰啲係桃花喎，但我成日咧就誤會咗係櫻花，我覺得好似櫻花咯。不過我都問咗當地人啦，佢話呢個真係桃花嚟嘅。咁我前面呢一隻咧係牛嚟嘅，咁當初我第一眼咧望咧就以為係羊嚟嘅，我有朋友咧就以為係豬嚟嘅，即係其實係牛嚟嘅咯。咁咧西藏咧都係出名嗰啲藏犬啊，唔係叫藏獒，咁梗係要影下啲藏獒啦。不過我中意白色多啲咯。呢度咧就係大昭寺啦，咁呢度咧就好多人參拜嘅，好墟冚啦，即係好多人參拜嘅。你見到即係啲人就喺度參拜啦，跟住就入廟啦，入廟睇啦。咁廟入邊咧就冇得拍攝啊影相嘅，即係你會入到去睇咧就好壯觀咯。
即係你會見到好多啲佛像啊，譬如釋迦牟尼啊，仲有好多其他啦，都即係大開眼界咯，可以咁講。我咧買咗啲手信啊、嘢食啊咁咯。先坐。去酒吧。歇会儿，我跟他们说一下。度咧就係布達拉宮入口，我哋入咗嚟啦。呢上面就布達拉宮，個布達拉宮真係幾靚啊都，就見到布達拉宮正。另一邊嘅唔行回頭路嘅喎，慢慢嚟得。緊嚟啦，跟住就轉個彎咁樣就行上去啦。唔係，唔會沿路落嚟㗎。係啊，一路咁樣出去㗎。落雪啊！發癲啊！真係黐線，落雪啊！哇！我哋上呢個布達拉宮咧，就唔會走回頭路嘅。咁上完呢個白宮同埋紅宮咧，就呢度咧就落翻底下啦。要拉到天上，整個人都拉長了。